即係叫 carry show 咁樣啦。咁後尾佢就話：哦，不如你試下改電話號碼啊。跟住我話我唔改，跟住我話你試下改開機密碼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我真係好搞笑，我走去真係問屋企人，好唔好改啊嗰啲咁樣。咁佢話咁試下咯，咁樣都係咁樣。咧，我係將自己所有嘅感覺其實係全部即係我哋所謂嘅七感全部都刪晒嘅。咁但係跟住七感係咩啊？點刪啊？即係人哋第六感你知道啦，即係我哋五感就係我哋平時即係聞啦、嘴啦、眼啦嗰啲咁樣。咁你連埋嗰個第六感啦、七感就係再上嘅一啲位。咁你有得刪㗎啦個七感，我都冇睇，我都唔知個七感喺邊。即係你就特別啲啦。你係刪個七感先。係嗰陣時，因為真係出咗事，我覺得我咁樣好牙煙，係好牙煙。咁但係我而家其實已經接受翻啦，即係我知道點樣去將呢個世界即係好啲咁樣運行得到咯，係咯。咁啊，亦都即係越嚟越好咁，係啊。咁啊，將個世界好我覺得你要整唔識啊，點樣將個世界好啲？係啦，唔係咁跟住之後後尾就有即係師傅啦。咁其實嗰派係解靈經啦，解靈經派咧，咁佢哋就用864卦嘅卦象，咁就係就話俾你聽邊一啲係對身體好啊，我哋嗰個即係做生意好啊，係咁。咁開頭我就話嚇幾畫嘢啫喎，即係你知卦象係咩嚟㗎啦，一畫幾畫嘢有啲乜嘢啊？咁跟住之後我係專鬥氣嗰啲人嚟嘅，咁跟住之後真係將佢畫喺個身上邊，係啦，畫喺個身上邊，跟住嘗試下感受，因為我既然都係我做得呢樣嘢，咁我將佢開通，咁就將佢原來呢樣嘢會令我遇到啲乜嘢喎？咁當然啦，亦都係真係我未做手飾之前啦，我係改嗰個開工。好多嘅嘢唔同咗，即係連我哋講真，我哋做珠寶呢一行其實係好自閉嘅，都可以有舊細翻嚟同我講話想同我合作一啲項目咁樣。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係真係可以令到真係有用嘅喎。咁不如將佢點解唔將佢擺喺手飾度啊？即係嗰陣時你未擺落手飾度，你真係無聊到揾啲筆畫喺手度，好嘅，即係好似僆仔畫手咁樣嘅啫喎。其實係嘅。好嘅，點知就係咁啱得咁巧啦！你話你信就係信啦，唔信就係咁啱得咁巧啦。就有啲平時冇嘅際遇，譬如舊老細揾翻你合作，都仲有好多嘢，跟住後尾亦都攞咗個設計大獎嘅。其實真係中咗嘅，簡單啲講。你嗰陣時畫啲咩？咪畫過咩卦嘅？其實嗰時係好多種唔同嘅卦，我都有試過嘅，係啦，即係可能衰嘅卦會點樣啊，跟住之後好嘅卦會點樣啊，咁當然。但係好嘅卦你畫完，你覺得好重，你竟然夠膽畫啲衰嘅卦落去？有冇咩衰嘢發生啊？其實係一定會有啲即係麻麻地，即係你都要我每一個卦，其實我會俾佢擺喺度兩個星期嘅，我嗰時都搞咗成年我先搞。其實仲有樣嘢噱頭喎，如果咁樣。除咗我哋原色之外咧，我哋出啲家齊易經卦象紋身貼紙。喂，嗰啲咪19蚊一張，嗰啲反而因為個個眯埋眼買啊嘛。喂，你今晚出去溝女啊得，你攞攞呢個啦，屌貼喺度，唔好俾人睇到。19蚊。但係其實我想講啊，卦象其實係要時間嘅。第一樣嘢你真係要相信先。第二樣嘢咧，你真係要將一啲自己舊有嘅嘢。去將佢退走嘅時候，因為佢會真係係一啲新嘅元素嚟嘅。點樣退走？咩舊有嘅嘢退走？即係例如你本身打一個譬如咁講，我真係今年38歲，好想揾老婆，好想拍拖結婚。係。咁我咧，首先我要信啦，我信啦。跟住你有俾咗唔知咩掛我啦。係。我點樣將以前嘅退走啊？即係譬如我以前好大脾氣，成日鬧啲女人嘅。嗱，我要盡量係唔好鬧啦。嗱，我用一個係可以咁講啦，我用一個比喻先。嗱，好似咧有一個人咧，佢買咗姻緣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姻緣卦點解都冇用嘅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就問佢：你有冇多咗人揾你啊？跟住佢話：有啊，我跟住之後呢排有好多嗰啲舊同學啊嗰啲，我話：咁你有冇出去啊？跟住佢話：冇喎。我話：點解啊？因為要使錢咯。咁你要行姻緣卦，但係你唔行，咁你係要有一啲嘢由宅男變成唔好宅男咯，係啦，你要由宅女變成唔好宅女。咁卦象係幫助你行下一步，佢幫你儲夠一個能量，咁你都要首先，即係你首先你自己都要行先。
即係呢個係其實係我哋所講嘅卦象機一定要運行嘅一樣嘢，相信係好緊要嘅。相輔相成咧，人我成日覺得咧，你買如果你信咧又落咗呢個卦象，譬如買一個原色咧，我諗你自己都會即係做多一步嘢嘅，即係你建立咗呢個信心啊嘛，因為你唔信你就唔買啦，係咪？好啦，你又嗰陣開始試過，於是乎，咦咁不如擺落啲首飾度啦，係啦，就一直就係咁做到而家啦。可以咁講。咁中間有冇啲客人咧？時間關係咧，佢真係有回響俾你，喂牛心，話我戴咗就真係 O，定係佢哋係當種飾物定係點樣咧？有咩反應啊？其實我諗個人出咗幾耐先？你呢啲產品其實3年㗎，其實3年㗎啦。係啊，3年啦。咁其實都有一班嘅人，如果好似最近咁樣啦。其實做呢種情景首飾咧，我係覺得好開心。好開心就係咩？第一樣嘢，我覺得有一樣唔係太貴嘅首飾，可以多啲人去佩戴住啦。第二樣嘢咧，就係真係可以去幫助到人哋去增加一啲信念又好啦，或者運氣。好似最近咧有一個女仔，佢好叻嘅，佢本身係律師，再加埋心理治療師。但係跟住我一見到佢，但係我又做律師又做心理治療師。係啦，兩咁戇居嘅人都有嘅。你話叻啊？OK，好係啊。係啦，咁但係我見到佢嘅時候咧，因為嗰日啱啱一見佢，我一見到佢嘅時候，跟住佢隻眼咧係好紅啊，好猩紅，跟住之後我話：你咩事啊？你好棘啊？咁講，跟住之後佢好似係。總之個狀態好差，佢話咧，因為佢要處理嗰啲係即係人哋懂嗰啲咁嘅幾單，跟住之後又有啲官司前，咁跟住之後亦都有一啲其他嘅問題，佢就話俾我聽，跟住佢就自己就入咗嚟就話訂購咗一啲嘢。咁唔識啊，就係啱啱嗰日識嘅，跟住我話好啊，咁但係因為我要2個星期先俾到貨佢噶嘛，咁好啦俾佢，跟住佢嗰日一帶，跟住嗰日淨好似發咗咁樣，咁第二日佢話翻俾我聽，佢話阿 Ray 啊，我唔知點講，佢話我唔知點講，我話唔知關唔關事喎，跟住我話關唔關事咩先咁樣，咁跟住佢就話佢話。琴日佢過咗一個睇落去好似好差，所有發生嘅事都好似好差，但係最嬲尾係幫佢解咗個結嘅，解咗一個佢好似要長期要付出嘅一種，咁即係佢話叫做入咗個咁樣嘅。冇乜好人嘅商會，雖然我好多商會嘅朋友，但係我都覺得商會冇乜好人。咁佢就話入。你有冇入商會？你係咪商會介紹我識啊？我本身係媽媽會啊。媽媽會咩？邊個介紹你俾我識㗎？阿 Kitty Tom 啊。哦，I see，但係 Kitty Tom 啲魚湯好好飲㗎。魚湯同埋雞蛋咯，係啦，即係溏心蛋咯。係啦，都好食嘅，係啦。咁係咯，跟住之後佢就話俾我聽，佢話佢琴日真係過咗一日。呢個商會啊，咩獅子會啊、扶輪社嗰啲，我真係咧。總之佢話佢自己不斷去要俾錢出嚟喺嗰個會嗰度，跟住之後亦都去官司嗰邊咧。佢話：佢都唔知點解會之間和解，即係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奇，即係我唔想話迷信，我覺得係啊，佢話嗱，我唔想講得咁神奇，因為其實有好多嘢成因都係之前有一啲鋪排，只不過係你已經有一種鋪排，你已經解決，只不過上天俾多一種力，係啦。其實我見到有個留言，風水你可以即係我哋，因為我而家自己都學緊風水，其實每一樣嘢都有佢自己嘅好處。咁卦象就好似一種你一種再增加你嘅信念，或者係增加你嘅磁場。風水你學幾耐啊？風水未學嘅係學嘅。係啦，咁啊，風水好快嘅啫。我哋有個師傅咧，你去學7-8堂，每堂個零鐘就可以出揾食㗎啦。係啊，佢話咁我真係唔知啊。係啊。我諗有陣時好多難講嘅故事啦，可能嗰個女仔咧，佢本身我哋話齋，其實之前佢已經鋪排嗰啲嘢啊，就係已經即係個結果就會係真係喺嗰度係啦咁啊，當然啦，佢遇着阿 Ray 你好啫。如果遇着我話，咦，小姐你對眼咁樣難啊，而一度喺度爛條頭嘅，就喺度諗計啊，點樣搞佢啊？呢啲啊，因為咁樣嚟求你咧，真係好弱嘅佢嗰個
嗰個自信心啊，喺嗰陣時好 down 啊。其實咧，我遇到有好多客人咧，即係點解我中意做即係易經首飾啦？咁點解？因為咧，我真係覺得有好多人可以同人哋即係去傾偈啊，同埋咧，我覺得人生點解唔順，係因為有啲人我咧就會同佢一齊去。幫佢手一齊解嗰個結，問佢一啲問題，去令到自己更加認清自己。即係我覺得人係要認清。你去到呢個層次啊？唔係咁人賣幾百蚊嘢啫喎，又要同佢理解下佢啊，咩喂好難啊！不過其實要真係多人同佢傾偈咯，因為其實咧，即係去到我呢個年紀啊，你哋後生好多，其實真係冇乜解決唔到嘅事嘅，世間上嘅事，你放唔放得低嘅啫嚇。你最後係啊，你個執念啊，你就係喂，就算即係 touch wood，喂死咗個仔啊，我唔講死老豆啊，都可以放得低。你要睇用你轉個角度去睇嘅啫喎。當然講就容易啦，係啊，講就容易啦。OK，嗱咁我哋真係唔好講咁多住先啦啊。咁啊，我哋翻嚟咧就直接介紹下啲產品，絕對係即係完全係負擔得到嘅，大家好容易負擔啊。咁其實而家你擺幾多時間嚟做呢啲？擺幾多時間做嗰啲即係高價嘅批發啊？咁其實主要都係用唔同資訊。我哋有一啲 idea 嘅時候，我就諗，即係好似咧最近呢一個咁樣。嗱呢個就比較得意啲。呢個係。呢個咧係會咁樣喐嚟喐去嘅咁樣，咁佢中間嘅嗰個咧係活動嘅，咁我咧我就幫佢改咗個名啦，就叫做許願草。許願草有個偶像喺度掛上喺度。有㗎嗱，你可以睇一睇。我睇唔到啊，因為我老花。明白。係啦，咁佢其實咧都係有3隻色啦。咁我點解嗰時咧會有呢種概念咧？就因為我覺得咧人喺係啦咁。當佢撳住我哋嘅做法係將佢撳住佢啦，跟住之後講出自己嘅短期嘅目標，或者長期嘅願望啦。咁跟住之後咧，將佢搖3下，講翻多謝佢。咁你每一日都俾自己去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咁其實就會更加好。即係呢個我哋唔好用嗰種咩，即係呃神騙鬼啦，應該係講增強自己個信念。會係嘅，呢種係因為有陣時易經坦白講，有啲人話，你都冇數據，咁其實大家都會知道，我哋就用另外一種方式，就係講咩吸引力啊，或者係總之其實能量就喺度㗎啦，你攞唔攞先咁樣咯。咁呢一種易經你帶上身嘅時候，就係你攞埋你有埋呢一種咁樣嘅幫助咯。咁都靚啊，當係一種飾物都。其實係啊，因為我而家呢啲，我通常點樣將佢定價幾百蚊，就因為我想個人都可以戴得到，同埋咧會用翻好似自己嘅頭先我問佢咧點解咧，你擺幾多比例啊定點樣咧？因為我覺得咧，如果你做呢啲，主要係做呢啲真係黑米啊，大佬幾好食。我休息陣，我哋翻嚟睇產品。啤梨漫步逢星期1至5 6點至8點，主持啤梨林康正，同你分析時事，狂追猛打。好咁啊我覺得咁樣啦，即係樣樣嘢都係啦，即係信就有，唔信就冇噶啦。咁但係咧，牛心話齋嗱，能量喺度噶啦，咁你信唔信咧？即係幾百蚊噶嘛。OK， 好啦，咁亦都係一種飾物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會有啲產品介紹，咁但係佢話想講下，即係介紹呢一個，呢一個係咪有相㗎？我哋係啊，有相嘅有相。咁我哋不如咧睇住相先睇實物啦，我哋先識啲相，睇下有咩相俾我睇先。第一張，嗱呢一個咧係咩嚟㗎？係啦，唔係睇咗呢個就講呢個先啦，我哋係好隨意嘅。有羊蛇、牛馬。係啦，呢個咧其實咧係反而係一陣間想講嘅。而家講嘅就係啦，唔緊要啦。咁啊呢個咧就其實係一啲生肖嘅三合。呢個咧係差唔多到新年嘅時候，因為咧今年咧嘅立春咧係比新年早㗎。係。咁咧其實立春之後咧其實就可以。今年幾多號立春啊？
應該都係2月4號左右，因為17號左右先至會過年咯，過年嘅。咁咧，其實我想講翻咧，其實三合咧，大家應該都知道三合六合啦。我知道三合會咯。唔一樣嘅咧，係啦。咁啊，三合咧，其實嗰個作用咧係我哋嘅人生嘅一個貴人啊。咁啊，點解會即係咁有用啦？即係好似如果你係屬鼠嘅，你基本上咧你龍年嘅人咧同埋猴年嘅人咧，其實就係你嘅貴人嚟㗎啦。咁咩叫貴人啊？就係會俾禮物你嘅，俾好多嘢你嘅。咁你嘅六合咧係牛，我以前有啲產品咧出埋六合嘅，但係我覺得因為六合咧調翻轉頭就係改變你一啲人生嘅習慣軌跡。O K。係。我淨係識得三合會同埋六合彩咯。係其實好緊要㗎，我自己都有，即係我自己都會成日帶住啲三合嗰啲咁樣。呢個我哋唔使講到咁細啦，因為咧到時第一未過年咧，第二咧我哋如果買呢個產品嘅時候咧，基本上呢個生肖咧，我哋有張圖啊。其實我哋有出個細圖細相啊。我哋咧係有晒呢啲咧我哋出個嗰個 scan 係啦，我哋係有晒呢一個咧何為三合，何為六合啊，入佢點樣對應啊嗰啲咧，咁啊即係譬如你話，喂，我係屬羊嘅，咁我三合咪豬